大家好，ST 黨今次就係介紹 Perel 嘅新幹線戰士改變世界。呢個冥王新幹線係啦，呢個變形玩具咧，唔係真係 Perel。咁啊，右下角有公佈領事，係啦，好邪惡咁。咁今次佢就咩啊？冇洗腦啦，純粹係俾人遺忘咗、遺棄咗咁，好被背叛噶嘛，所以就復仇啊嘛。好啦，咁啊，希啲先卡利昂啦，呢個冥王，哈特斯，咁就有個咩 Orpheus 係嘛？應該 Orpheus 係啦，唔知有啲乜鬼神獸嘢啦。咁呢個就迷你希特斯啦，係啦，隻蝙蝠唔知叫 Mini Hades， 係啊，搞嘢，冇其他怪物名可以用啊。咁啊，我呢個合體咧，連埋呢個幻影，用混沌新幹線戰士。係，咁就睇下入面點啊！好，係嘛？睇下冥王先啊，一條、兩條、3代、4代，再加個底板，係啦，底板都係一樣。好咧，睇下個車頭先啦。幾型啊呢個，其實係龍定虎嚟嘅，應該龍嚟嘅啫，因為個駕駛室都係咁嘅死細，黐咗個貼紙先。係咯，同呢個幻影新幹線一樣咁細張喎，睇嚟真係得個冥王同埋個支援合體用嘅嗰個係會用到貼紙，其他嗰兩隻支援嘅嘢都唔使黐。好，跟住就啲手腳啦。好，盤骨先，呢個唔使黐貼紙應該，冇印象有。跟住就插入嚟，基本上都係同一個零件嚟嘅，係得個車頭唔同，係咯，其他腳嗰啲都一樣嘅，基本上。可能外面呢個唔同咯，係咯。但係基本上個變形原理都一樣嘅。因為好似有啲咩咩地，咪張貼紙同佢實際上個蝦紋唔同嘅喎，係咯。再裝多次。一樣，係嘛？呢度又要黐貼紙啊！睇下個花紋同個貼紙差幾遠，係都係差好遠。劈埋入嚟嘅。整翻呢度兩塊嘢，搞掂。咁就係1卡嘅冥王啦。仲有底板，銀色嘅底板，同幻影一樣嘅呢。我整翻支援合體用嘅嗰啲嘢啦。好，都係有個好中性嘅拳頭，同埋個盾，咁個盾要黐貼紙啦。跟住遮住隻手，最後呢嚿啦，係
做腳又得，咁樣做呢個腰又得。咁啊，最後呢張貼紙，跟住再擰呢個，再撇塞喺佢個尾，就係咁。同下動力嘅做對比先，差唔多喎。一個車頭好似，呢又冇一環，呢有三環，呢得兩環，但係分開咗咁多，搞笑。一個駕駛室都上咗唔同嘅色，而家揩到一啲紅色嘅。三隻窗喺呢度咧，1、2、3、4，少咗一隻啦。係，長咗一橛。真係可以見到今次呢個新幹線戰士拉長咗架車幾多，為咗一卡變咗形。根本係迷你新幹線嚟，根本唔係普通嘅新幹線戰士，係迷你嘅。點接唔起？係咯，想變形點搞啊？接唔起㗎，唔應該接㗎。晏啲再研究啦。咁啊，砌埋兩隻神獸做列車模式先，睇下研唔研究到啦。先上次有得參考呢個幻影，但係呢兩隻支援嘢就完全第一次接觸。好，咁啊開說明書砌啦，即係而家就咁睇到完全唔知係乜，完全想像唔到點樣變成列車。咁啊，咁駕駛室咁樣砌，咁樣收入嚟。點樣套呢個嘢落嚟？咁樣係啊，黐線啱啱好嘅真係。跟住同呢個狗頭連接，咁就係㗎。埋個黑鵝，有對咁嘅翼。咁樣裝啊！原來叫人用呢一個插入嚟呢個窿，咁樣嘅仲有兩個爪放喺車頂，向前走，跟住再有嗰嚿好奇怪嘅皇冠嘢攝喺後面，咁易甩嘅，咁樣裝喺個底板就得啦，貼上嚟呢，咁啊一隻啊，搞埋第二個先。呢嚿加呢嚿插入嚟，應該拍得埋啊！用力多少少，跟住又塞第二個狗頭入去，係啊，攝入嚟，冇嘢扣實嘅，係咯，我仲有嘢扣實嘅，好易甩出嚟喎，點解咁易甩嘅？跟住呢度藍色嘅插呢度，另外呢嚿紅色嘅喺度，跟住裝底板度。呢個簡單啲，不過真係好牙頂呢啲裝備。一個頭咁易甩出嚟嘅，黐線，好心啊！整啲嘢入面攝住啦，好唔掂。係啦，呢嚿嘢係冇講點樣擺，冇教。
咁神奇，點解會唔校嘅？俾完呢嚿嘢我用冇位擺，係兩隻搞笑，夾硬塞咗一卡。一套劇都冇咁出現過呢樣嘢，冇以列車形態出現過，球員都行到嘅，少咗。睇埋嗰啲武器嘢啦，好，整翻一個火劍，跟住紅色版本嘅呢兩樣嘢，跟住仲有啲咩？係啦，超細粒，4粒咁樣嘅零件仔。完全唔知做乜嘅，兩隻色兩款，真係求其裝晒上嚟先，真係好奇怪。好咧，睇下點搞啦，拆咗啲忽出嚟，淨係要個頭，跟住淨係呢度，插咗佢。冇聲嘅，搞到唔知插咗未，跟住整啲腳出嚟，呢個擺埋一邊，呢個唔要啲翼，呢個爪都唔要，拆個底又係唔要呢個，齋要個頭，裝埋第二個筍位。呢個有拍位，跟住腳，反，再插。跟住呢個插翻個條尾啊，反轉裝，係啦，咁樣就係個雙頭犬啦。跟住剩翻嘅兩個駕駛艙就求鬼其平埋一嚿，點？睇先，邊度個筍位喺邊？哦，呢粒的薄係咪呢？咁樣，跟住再插對翼喺度。調翻轉嘅，調翻轉，到咗兩個爪，點解迷你啊？迷你冥王好奇怪，夾硬將啲用唔着嘅嘢拼埋一嚿，扮晒嘢，係超奇怪。呢個角度完全唔似任何怪物啊！呢個角度睇都唔知係乜，隱約似蝙蝠咯，好無聊。得隻雙頭犬 OK， 呢隻完全唔知做乜鬼。咁剩翻嘅冥王新幹線啊，都係咁樣變，冇分別嘅。不過今次個車頭同個身體好容易甩出嚟，所以原本唔使拆都搞到成日好似要拆咁，但係今次因為唔甩嘅情況下變到啦，呢下最容易甩，
成功唔甩，冇甩到。你要接一接有嘢，有啲難搞呢個，係接咗。扭個頭過嚟，整翻個角，拆對手出嚟，倒翻啲腳趾，跟住邊個打邊個？呢個。有時冇啲聲，根本未拍實。跟住最後啊，整翻啲裝飾。咁就係呢個冥王新幹線啦。係咧，跟完說明書就砌到啦，比想像中容易。都好明顯嘅咧，真係得兩大嚿都係有對腳喺度，有前有後咁。估唔到呢個嘢會做一條尾，呢兩個好明顯係腳嘅，就會擺咗喺呢個位。咁啊，紅藍頭啦，都唔攞上手都留意唔到，原來個 size 差咁遠。係咯，個藍色嘅頭真係大過紅色嘅好多，搞到好怪。係，不過應該佢預咗呢度係裝插啲腳啊，變機械人嘅時候，一係插腳，一係插翼嘅啫。我唯有整兩個頭喺度。整體叫四正嘅，似隻動物嘅。反而另外嗰個迷你希特斯、迷你冥王就係一套劇，成日都係用呢一面示人咯。你一睇到背面好奇怪，兩個駕駛室咁樣，根本係用剩翻啲件喺度亂咁砌，超奇怪。咁樣勉強似蝙蝠咯，其餘角度真係完全唔知乜鬼嘢嚟嘅。係呢個模式冇咁吸引啫。咁至於冥王新幹線本身就係最主要都係個車頭嗰度啫，其餘都係同冥王一樣。我唔知其他英雄嗰啲係咪都係呢個模嚟噶啦。同埋都搞嘢，佢呢個頭係有個觸角喺度，係平時要收埋，邊緣形要拉扯出嚟咁。同埋今次佢呢一度都要另外反多塊嘢出嚟咯，唔似幻影咁直接開完個車頭就懟到個頭出嚟。佢呢個要再咁樣有多塊嘢喺度。呢個頭 OK 嘅，佢有撇鬚喺度，啲金色嘅鬚。有趣，咁都係可以轉啦，係呢一度嚟轉，咁360度轉都可以，純粹單手好難喐，啲手嗰啲關節都 OK 嘅，不過反而奇怪佢手掌啊喐唔到啊。冇得轉，之前嗰啲得唔得㗎？都唔記得，全部收起晒。一字馬自然做到㗎啦，咁都可以向前踢啊，係，全部都噼哩啪啦咁，都係90度。腳就冇啦，個腳踭嗰度淨係向前，冇得向後，打側都好難。可動性都 OK 嘅，點都好過第一代嘅。第一代竟然連膝頭哥都唔識喐，真係神奇。
咁樣睇真係冇乜威脅咁呢個樣，可能真係要合體完先有翻少少威脅咁。望到好弱雞其實都。呢度頭先撥咗入嚟嘅，整出嚟插喺佢後面，係啦，我幾大嚿嘢，有對翼啦佢，跟住喺嗰隻兩頭犬拆佢個囉柚落嚟，做佢對腳，邊個打邊個？粒嘢中間，將呢個粒落去。當鞋着啦，攞隻狗啦，隻大髀嚟當鞋着。呢個攝好晒，度身訂做。跟住條尾就做佢個底褲，竟然真係有兩個窿喺度，竟然係咁，就呢兩個插入呢個窿，咁啊遮埋佢小腿嘅窿啦。呢個唔知係咩模式啦，幾型。係咯，原本以為會用埋隻狗添，結果係冇嘅。跟住整翻呢堆做裝飾啦，即係整啲特效咁啊。係啦，整埋呢度兩粒紅藍火焰，跟住攞埋啲武器，好煩。而家啲武器用咗軟膠咧，膠勁難塞入去，超乞人憎。睇出嚟都係好細粒咯，因為佢冇用晒所有嘢，隻雙頭犬仲喺度，所以係要 SRG 埋呢個幻影先至夠大隻。係啊，我仲咧本身會攞晒兩隻嘢嚟合體添，原來淨係求其劈隻嘢喺自己後面咁啊算，同埋對翼咁鬼死高都唔似樣。咁啊呢度拆架幻影過嚟合體咯，試埋呢個混沌新幹線。哦係喎，佢今次咧說明書係要 scan QR code 喺呢度睇，仲好彩色。其實本身呢個說明書有冇得喺網上面睇嘅？整咗啲武器先，武器最煩。咁真係隨時開個盒身仲方便。算。拆咗隻迷你嘢出嚟先，跟住淨係要個頭咧，個頭仲要縮翻入去，收起佢。係咯，好搞笑啊！佢套劇竟然係個初頭出現嘅幻影做合體嘅主角，反而冥王啊做一個配角。但係明明零時係揸幻影，係揸冥王噶嘛，應該收唔到個頭。個角未收好晒，應該搞掂啦。爭啲啲，佢兩隻手要拼翻埋一齊，收起咗先，煩呢〜應該有一滴匿埋咗喺度，另外一隻手一樣，跟住再拼翻埋一齊。兩隻腳拼成咁，再接埋遮住個窿，唔使喎，打翻開。打翻開放佢哋，放呢個冥王對手入去。係啦，然之後就用呢個冥王 SRG 嘅手嚟咗喺度，咁啊打開裝喺度。
好似係右手嚟㗎嘛，做呢邊遮住。頭先明王個車頭咧，拆到散晒，唔知啲嘢去晒邊。整翻呢嚿嘢落嚟，咁就係隻手啊！好，跟住就紅色嗰契駕駛室俾落嚟，塞翻個狗頭入去，塞翻個紅色狗頭入去，用隻雙頭狗前半段接翻埋佢。咩？呢兩個嘢拍埋一齊？哦，即係接駁兩個狗頭呢忽要擺埋一齊，跟住插入去呢度，但係呢個向外嘅，咁樣，應該係變成咁樣。跟住嗰兩個爪就插嚟呢度，哇！粗唔粗嗰啲啊？隻手咁樣，黐線。跟住冥王對腳啦，佢對腳去邊？得。咁又要拆翻呢啲裝飾啦，跟住就用 SRG 隻個零件做隻腳，咁啊呢度收翻起晒啲腳嘅接過嚟遮醜。跟住插落嚟，原本膊頭嗰兩塊嘢就整喺度，咁膊頭兩塊嘢做一塊，係啦，咁就其中一隻腳。再加翻個盾喺度，跟住隻雙頭犬剩翻個鎅就整咗第二隻腳，即係縮屈成咩樣？即係對腳向後翻去。真係接翻咗列車模式嗰個樣咯，變咁樣，接翻埋，揼冚，跟住嗰兩個火焰裝飾就插喺呢度啦，紅色呢度，藍色呢度。跟住就再懟落嚟呢嚿，好似係 SRG 嘅零件，但係又唔係，係要呢個混沌新幹線先用嘅零件。呢個裝喺呢度，然之後將幻影新幹線嘅膊頭嗰兩塊嘢劈喺度，咁就完啦。係咧，齊晒啦。咦？咁仲有個駕駛艙去邊啊？仲有個駕駛艙，繼續駁住啲翼。呢個睇下先點駁啲，就喺側邊。
反出嚟呢啲嘢，唔肯喐嘅，平時成日甩出嚟嘅喎，依家要去喐又唔喐，我直情要拆開，上顎就插呢度，下顎就收喺下面呢度，唔係擺邊吓？呢條罅喎，咁樣打開佢個下顎，跟住咁樣插入嚟喎，黐線，咁都係連結嚟嘅，黐線。幻影 SRG 隻手啊，攝喺後面，係啦，咁啊應該全部嘢裝埋得啦。幻影之前玩 SRG 已經變咗咁啦，咁啊直接裝佢啲腳，冧唔冧啦？插唔到嘅。好唔平均喎，黐線，真係好混亂啊！所以叫混沌啊！真係呢隻手完全係廢嘅咯，OK？你攞鬼到嘢啊？有幾襯啊！個冥王同呢個紅狗頭，笠埋佢對翼就叫做咁樣有個頭盔咯，係完全冇連結嘅，真係純粹咁樣笠咗上嚟嘅啫。佢對翼依家相比就好細隻，已經俾個膊頭遮晒，睇唔到對翼。size 同 SRG 一樣噶啦，始終都係3卡。咁我隨住4卡嚟嘅呢度，係咯。一啲腳嗰啲 OK 嘅，係真係隻左手真係核突咗。係咯，寧願佢繼續去用翻佢個幻影個 SRG 手，唔知點解佢唔設計到可以用埋啦，要收喺後面。都唔知搞乜鬼嘢，劈嘢。套劇都唔覺有特別用到隻左手去做嘢，做任何攻擊。個背面呢，哇，就嚟甩啦已經，就嚟甩。係因為佢要裝呢個咁嘅蝙蝠嘢喺後面，所以冇得好似平時 SRG 咁裝攝入去，要變咗咁樣，虧佢哋設計到。因為想啲顏色分佈好啲，所以要以幻影為中心，唔可以以冥王為中心。企靚啲先，整翻啲武器變成咁，同埋咁樣，跟住就一隻手拎晒，係啦，變咗咁樣，好掂。不過咁立立亂都係鍾意普通 SRG 多啲咧。係啦，咁整完呢個混沌就睇下學唔學到其他人咁將3 set 砌埋一齊啦，應該好鬼大隻嘅。係咧，3個車頭嘅 SRG 變到咁，幾型嘅。係咧。要整埋嗰2隻支援神獸咁嘅嘢就冇乜可能啦。呢個切狗切某魚人 SRG 兼嗰幾隻嘢，睇人試過嘅，但係好核突咯。咁當然都可以兩邊換晒，係啦，手腳都換晒。混沌嗰個樣，不過隻手又廢晒啦，好似大咗2支咁。咁都有第3隻袋喺度，咁剩翻對翼就唔知裝唔裝到啦，可能要拆咗後面先至得。
都有啲怪裝完落去，啲翼都唔啱方向，都係裝唔到呢嚿啦。3 set 翼叫做啱 size 嘅，對呢隻嘢嚟講，OK，不過真係好奇怪呢隻手。如果睇完呢個情況，我真係寧願齋一隻暗黑，跟住其餘3隻幻影就 SRG， 咁可能再嚟多隻幻影咯，係咯。咁4隻幻影，跟住就同呢個變成混沌，再加個幻影 SRG 咁就算。係咧，3格冥王真係麻麻，即係多咗太多呢啲神獸，又唔可以齋買冥王啊。係咯，冥王冇單手，一定係一 set。嘢可惜。係咯，咁今次呢個冥王新幹線嘅介紹就嚟到呢度啦。係，剩翻咁多呢啲，因為咁怪物嘅樣嘅零件啊，唔知點，又唔係好靚，整成呢個狗，真係煩。咁啊，鍾意就 like 記得 subscribe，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